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 JY 鬼故事，我係 Justin。好啦，咁睇標題都睇到啦，咁今集咧我哋就係講呢個咧就的士嘅靈異事件合集。咁咧將會有咧5個咧不同嘅的士靈異故事嘅。咁另外咧，新加坡嘅讀者Jason 咧，因為佢太多稿俾咗我嘅關係咧，咁而家我決定咧就以每集咧都以一個專欄嘅形式咧咁去播出。咁就暫時咧將佢嗰個專欄個名咧就叫做 Jason 怪異錄先啦。咁喺裏邊咧就會每集咧講一個咧 Jason 咧佢講翻俾我聽嘅鬼故事。嗱，咁雖然係 Jason 同我講過，咁佢其實就即係都唔係話特登想出名啊或者咩嘅，咁佢純粹咧希望幫我節目就即係多元化啲咁樣嘅啫。咁由於我係做傳媒出身嘅關係嘅，咁都所以都慣咗咧。如果作者公稿的話咧，咁就一定要 credit 翻佢嘅，即係姑勿論有冇稿費都好啊，你最低限度咧都要 credit 翻佢，即係算係叫做尊重翻個作者。咁好啦，唔阻大家咁多，我哋而家開始啦。咁好啦，咁跟住呢個故事咧，又係發生喺夜間的士嘅身上嚟。咁個司機即係個主角啦，咁我哋就叫佢做蘇生啦。咁蘇生咧，即係蘇先生，唔係唱歌嗰個蘇生。咁蘇生咧就夜晚大概1點鐘到啦，咁就喺時代廣場嗰度咧就接咗個客，咁個客咧就入石澳嘅，咁蘇生就諗啦，咁OK啦，咁開車接咗個客入石澳啦，咁就入到石澳之後喺個大街嗰度就放低咗個客，咁其實佢都諗噶啦，即係你成點幾鐘呢個時間，你喺石澳度其實都冇乜人會出翻嚟噶嘛，佢都預咗自己空車出嚟噶啦。不過你有陣時即係唔計較得咁多，你揸夜間的士有時都係會係咁樣噶啦，咁所以佢都冇乜所謂嘅。咁當佢掉頭諗住出翻嚟之際咧，咁就俾佢咧喺石澳嗰個巴士站對面附近嗰度啊，即係嗰啲矮嗰啲木屋仔嗰度咧，有個男仔咧就截佢車喎。咁佢就話：咦，咁樣都仲可以有兜到下，咁真係奇怪喎。咁但係咧佢睇一睇嗰個男仔咧，就發覺咧個男仔咧就唔係好高嘅，你就預佢都係170至175左右啦。咁就身材就非常之瘦嘅，咁就着住套運動衫，即係嗰啲3條間嗰個牌子啦。咁就同埋就戴住頂 cap 帽嘅，咁個 cap 帽咧就拉得好低，咁基本上就睇唔到個樣乜滯。咁但係咧特別令到蘇生覺得奇怪嘅咧就係佢嗰個外套同埋嗰條運動褲嗰個顏色咧好怪嘅，佢係一種好奇怪嘅鮮色，即係佢之前都未見過嘅。咁佢就話咧，就通常咧都只係喺嗰啲紙紮鋪嗰啲紙紮公仔用嗰啲顏色嗰啲咧，就係呢啲，即係其實佢啲衫就係呢啲顏色嚟嘅。咁所以咧，佢即係見到咁樣咧，個心都有啲寒一寒嘅。咁不過你有客冇理由就唔接㗎，咁於是乎佢都照樣停車開門俾佢啦。咁個男人上咗車之後咧，咁就同個司機講，咁就出翻筲箕灣。咁蘇生就當然話好啦，之後就開車啦。因為即係估唔到會可以即係有客再走翻出市區啊嘛。而嗰個男人咧就好奇怪嘅，一上到車咧又係耷低個頭，咁又冇玩電話冇成嘅。咁蘇生個人咧就中意咧有時撩下啲客傾偈嘅。咁但係咧佢撩咗幾次咧，嗰個客咧都直情唔理佢，即係好冷漠嘅，直情係即係一聲都唔應佢。即係可能有陣時你問佢嘢，就算佢唔想應你，咁佢都會即係支吾以對。即係敷衍下你，哦係啊，或者唔係啊，咁樣即係講咗啲笑話應咗你，但係就唔會繼續個話題噶嘛。咁佢都係即係通常啲客都係咁嘅啫。但係嗰個男人係直情咧應一聲都冇，完全係唔出聲冇反應咁樣。咁就蘇生講得2、3次之後就算啦。可能個男人唔知心情唔好定係唔中意講嘢啦。咁索性即係專心揸車，咁唔撩佢傾偈啦。咁由於你夜媽媽咧出翻去由石澳出翻筲箕灣嗰條山路咧，其實都幾多彎下嘅。咁其實佢都唔夠膽開得太快。咁最慘就係咧，佢駛咗去冇耐嘅時候咧，條山路咧就突然之間起霧。咁佢就諗：哇，點解突然之間起霧起得咁快㗎？頭先咧都入嚟嗰陣時都冇霧喎，而家無端端咧好似好大霧咁樣嘅。咁而且咧，自從嗰個男人咧一上咗佢架車之後咧，佢都覺得奇怪㗎啦，即係佢就硬係覺得架車咧好似凍咗好多咁。咁佢又即係瞄一瞄自己個冷氣嗰個校成點啦，咁冇喎，同之前一樣嘅啫喎。但係咧佢自己又覺得個車廂都有啲凍，
咁啊佢就冇問個客啦，就自己將個伸手去將個冷氣較翻細少少啦。咁啊因為起咗霧嘅關係啦，咁啊蘇生啊為咗安全咧，咁佢就唔夠膽開得太快啦，即係將架車咧開得慢啲啦。咁啊一路上咧，因為條路咧就都少車經過嘅，其實都應該話見唔到有車經過啱啊佢嗰陣時。咁佢自己一架車喺度行，咁去到佢過咗舊石礦場嗰度之後咧，出翻嚟嗰啲路咧個位就啲彎冇咁多嘅，咁佢咧就開始咧就可以將架車咧開翻快少少啦。咁樣當佢揸下嘅時候咧，咁佢就突然之間咧就見到喺前邊咧有班小朋友啊，即係好似幼稚園咁大嘅小朋友咧，就一個跟一個即係拖住手咁樣咧，就喺度過馬路。咁就即係好奇怪啦，即係佢即刻自己講出嚟嘅。佢話吓，你半夜3更邊有幼稚園仲會開到咁夜之後，仲有小朋友喺度過馬路，係咩人嚟㗎佢哋？咁啊蘇生已經即刻響晒安啊咁樣啦。咁但係呢啲小朋友咧好似完全冇反應咁樣，又冇理佢，又冇望佢。咁啊更加繼續自己慢慢咁過馬路。咁啊蘇生就睇住，如果再係咁咧，就即係會撞到佢哋嘅。咁啊諗住即係扭一扭架車，就即係過對面線。就避一避佢先啦。咁但係咧，就喺佢諗住轉去過對面線嘅時候咧，突然之間咧，佢後邊咧嗰個男人啊，即係乘客啊，就第一次同佢講嘢。佢就話：你唔好理，衝過去。之後話蘇生就碌大咗隻眼啦。佢話咩話？唔好理，衝過去人嚟嘅喎。之後嗰個男人話：係啊，你唔好理，衝過去。咁其實蘇生咧有啲猶豫嘅，都即係扭太想扭同唔扭之間嘅。而嗰個男人咧就緊張到咧，就直情咧就將個身咧敷咗喺前邊，之後捉住咗阿蘇生隻左手，撳實咗佢，即係叫佢話唔好理，唔好扭軚，衝過去。咁蘇生啊，本來都唔知點算噶啦，咁加上咧嗰個男人嘅手咧就真係超級咁大力嘅喎，因為佢冇諗過嗰個咁瘦身材嘅人咧可以咁大力，咁弊啦。咁本來佢係想避嘅，但係點知又扭唔到軚，俾佢揸到實一實隻手。咁啊睇住要撞上嗰班小朋友嘅時候咧，佢已經心裏邊已經諗住大鑊噶啦。咁點知咧？當佢就嚟撞到嗰班小朋友嘅時候咧，突然之間咧，班小朋友咧好似啲煙咁樣，伏一聲，慢慢散落咗，即係唔見咗喎。咁而就喺佢經過去咗去啱啱個小朋友頭先佢哋過馬路，即係嗰個位嗰陣時咧，突然之間咧，佢隔離側邊咧就轟隆一聲，有個對頭車咧喺自己側邊嗰條線咧，伏一聲咁樣衝過咗。咁即係話咧，如果蘇生頭先個領太咧諗住避嗰班小朋友的話咧，咁佢就會同對面線嗰個車咧就迎頭相撞噶啦。咁就喺呢個時間咧，蘇生先至醒一醒，佢話：哇，好危險啊，差啲出事。咁呢個時候咧，咁原本捉住佢嗰個手嗰個後生仔咧，佢都同一時間鬆咗口氣，佢先至放手，慢慢咧就坐翻喺個位嗰度。咁其實嗰陣時咧，阿蘇生咧即係成件事咧變化得咁快咧，即係佢都未可以將個心都定咗落嚟。佢淨係知咧，即係如果頭先唔係聽嗰個男人講，俾佢捉住衝過去咧，就一定係出咗事噶啦。咁嗰陣時咧，佢自己咧都即係叫驚魂未定啦。蘇生再揸咗一陣車啦，咁即係開始慢慢定翻落嚟，個人即係都深呼吸完之後咧，咁就問翻去嗰個乘客啦。佢話：老友啊，頭先嗰啲其實係咩嚟㗎？點解你知道可以衝過嗰班小朋友嘅？佢話：如果唔係得你咧，我哋可能隨時冇命㗎啦。咁個乘客咧又繼續好似之前一樣喎，耷低咗個頭咧，又冇理蘇生講嘢喎，一句都冇應過佢。咁其實阿蘇生呢個時候其實佢都已經飆晒冷汗噶啦，即係自己即係差啲即係叫做點講啊，千鈞一髮噶啦。咁好彩冇事咧，咁佢都算都佢唔中意講嘢，唔好撩佢講嘢。咁收尾咧，咁佢都順利出翻去筲箕灣嗰度，咁就真係落咗個客，嗰個男人真係走咗嘅。咁而佢俾錢咧，亦都冇啲咩古靈精怪嘅嘢，又唔會變咗陰司紙，又唔會剩，咁係個人嚟嘅，咁啊照樣俾真錢嘅。咁但係咧，蘇生之後咧就始終搞唔明咧，咁究竟頭先嗰啲生嗰度咧係遇到啲咩事，同埋咧點解嗰個乘客咧可以咁犀利，知道嗰啲嘢咧係即係想迷惑到佢，令到佢撞車，而叫佢咧即係繼續衝過去，而唔俾佢迷惑到咧？呢啲對蘇生嚟講咧，一直咧都係一個疑問嚟嘅。好啦，咁今次嘅故事嘅主角呢，我哋就叫佢做租哥先啦。咁租哥呢，咁佢就住喺香港嘅，即係柴灣嗰邊嘅。咁佢就揸的士嘅。咁由於佢住喺柴灣嘅關係啊，咁通常都係做翻一啲港島區嘅路線啦。咁當然啦，如果過九龍的話呢，佢都識路嘅。咁但係你話如果再遠少少呢，咁佢真係可能有時就要
靠啲 GPS 幫手咧先至可以即係解決到嘅。咁但係咧佢就由於都係新手嘅關係啊，不過佢就好彩，咁佢通常咧都係接翻啲香港區自己裏邊嘅客，咁就其實過九龍嘅機會咧就好少嘅。咁由於阿租哥咧佢就揸夜更嘅，咁有一晚咧佢就開工啦，咁就兜下咧就兜到落銅鑼灣，咁咧就見到有個客咧，咁就即係離遠咁同佢招手啦。咁就個客咧其實就係啲高高大大，都幾大隻下嘅，即係着住件嗰啲雞翼就嗰啲大隻佬背心咧，咁就好大隻咁樣喺度揮手啦。咁啊租哥就走埋去接咗佢啦。咁就個大隻佬咧乘客咧就上咗車，咁啊同阿租哥講，咁就去元朗某一個鄉村。咁其實咧佢就諗啦，其實過幾條街咧就有個專門係俾過海嗰啲的士嘅的士站喺度嘅。咁點知可能嗰個即係個大隻佬佢係唔知道呢樣嘢啦。咁所以就喺街度咧就截咗阿租嘅車啦。嗱，咁雖然咧就阿租哥呢個即係算係長途啊，但係其實咧佢又唔係好高興嘅啫。咁一來佢對於去九龍已經唔係好熟噶啦，如果你再入埋元朗咧，佢就更加唔熟，咁就一定要靠個 GPS 導航噶啦。咁另外咧，由於你去咗元朗之後咧，你即係去咗新界地方啊嘛，咁你個市區的士咧又唔可以接客出翻嚟喎。咁其實咧計落條數咧，即係佢就冇乜着數嘅。不過你咁啊，始終個客就上咗啦，你冇得拒載啦，咁就唯有繼續車佢去佢目的地啦。咁咧，由於阿租咧諗住可以即係快啲完成呢一程客啦，同埋個地方佢即係九龍本身唔係好熟啊，所以咧佢都建議翻個客就話即係可唔可以行西隧啊？咁不如果行西隧的話咧，咁就即係可以快啲到啦。咁我乘客咧就同佢講就咁答咗一聲，咁就 OK 啦。咁即係話，咁即係蘇哥咧，首先經西隧過海之後咧，咁就即係直接咁樣鏟入去呢個元朗啦。咁其實一邊揸車咧，阿蘇哥咧一面咧都有喺個倒後鏡度咧，即係望下佢個客咁樣。咁基本上呢個係佢即係工作嘅習慣嚟㗎啦。即係你叫做可能係好奇心又好，可能係即係觀察下個客個動態都好啦。即係佢自己都唔知係出於咩目的啦。咁總之佢就成日都不其然會望下個客嘅。咁今次咧佢就見到咧嗰個客咧，即係嗰個大隻佬咧，咁就其實佢雖然好大隻咁樣啊，但係咧佢個樣咧其實就好似好攰、好疲憊咁樣。咁上咗車之後咧，一直都係即係佢又冇玩電話啊，乜都冇。咁只不過咧係就咁咧，即係打側側地個頭咧，就望住窗外邊睇風景。咁由於阿租佢本身咧都唔係嗰啲好中意話撩客傾偈嗰啲司機嚟嘅，咁所以咧佢都冇話撩嗰個客傾偈啦。咁個客自然更加唔會出聲啦。咁變咗成車個感覺咧就好似好靜咁樣。即係阿租哥就認為即係講翻啊，佢就話即係如果唔係佢不時咁樣即係經過倒後鏡望下個客，即係佢仲喺度的話咧，根本上佢嘅感覺咧就好似架車冇人咧，就即係空車入緊去元朗咁樣嘅。咁但係當然唔係啦，咁即係佢睇倒後鏡一直都見住個客咁樣咁。好啦，咁經過咗即係揸咗一輪之後咧，咁就阿租哥就已經嚟到個元朗個市中心嗰度啦。咁但係咧嗰個鄉村嗰個位置咧，其實就離開個市中心有少少距離嘅。咁佢就繼續跟住嗰個定位咁去揸啦。咁阿租哥咧咁就揸下咧，咁樣就開始咧就由鬧市咧就變咗去近啲村郊嘅地方啦。咁就即係直情佢就話去到即係可能有啲近山邊冇乜人嘅路啊，即係路側邊可能又有啲山墳之類啊嗰啲咁嘅地方。咁其實阿租咧嗰陣時咧都即係因為去得太過偏僻啊，佢都有啲怯怯地嘅。咁加上自己其實又唔係咁識路，咁即係所以個心就即係好忐忑不安咁樣啦。咁就不時又睇下個定位，之後又睇下前邊啲路對唔對，咁樣就喺度揸。咁佢已經咧都同個客講噶啦，佢就話即係話啊老友，其實我呢度啲路就唔係好熟，如果你即係幫手睇睇，如果我陣間有咩行錯嗰啲咧，你就話聲俾我聽。咁個客咧就冇乜點答佢嘅，就係話哦好啦咁樣，咁就租就 OK 啦。咁個客幫手睇住，咁樣就自己繼續跟住導航去揾啦。咁但係唔知點解咧，佢越嚟越發覺咧，佢導航嗰個地圖顯示嗰啲路咧，同佢真實自己見到嗰度咧，就開始越嚟越大出入喎。咁正當佢咧仲覺得更加奇怪嘅時候咧，咁就同一時間咧，佢架車咧即係咁駛過去嘅時候咧，就越行就越偏僻啦，啲地方就差唔多咧，啲街燈係越嚟越疏落，即係可能你本來好近有個街燈嘅，就變到好遠先有一個，
有啲路咧，即係直情係要靠佢嗰個真係車嗰個大燈照明咧，先叫睇得清楚嘅。咁由於阿租哥一直都係靠嗰個定位嚟去繼續即係揸車噶嘛，但係忽然之間咧覺得個定位咧就突然之間佢話好飄啊，即係個定位定唔到佢自己嗰個位置喺邊，即係一陣時就跳喺度，一陣成日跳喺嗰度。咁加上佢指示嗰啲路咧又同佢眼前見到嘅咧又唔同喎，咁所以咧佢就即係更加都唔知點算好啦。咁你如果揸的士，其實你完全唔識路都幾扎使下噶嘛。咁結果咧，佢就喺度即係不停又要搞個導航啦。咁之後咧，佢就睇下個前邊啲路，咁越駛咧就越偏僻。咁佢個心咧一剎那突然之間就諗啦，死啦！陣間嗱行錯路就固然之衰啦。咁就算如果唔係行錯路，佢而家越行越僻。如果嗰個大隻佬佢係即係同埋啲朋友一齊有心即係搏佢，即係可能想打劫佢嘅，咁佢真係冇符嘅喎。你都唔好計佢有冇同黨添啊！再唔係就咁大隻佬自己一個都去到咁偏僻呢。如果佢真係會搶佢錢的話呢，咁佢就一定唔夠佢打嘅喎。咁阿 Jo 嗰陣時已經開始諗啦，咁應該點算好呢？而家咁就喺呢個時候呢，阿 Jo 呢就即係諗下都係覺得唔對路啊。咁就諗再駛入去都唔知佢變咗咩地方嘅喎。嗰個乘客又古怪怪，又即係冇即係真係指示佢點樣行。咁之後佢就諗不如同個乘客講啦，我陣間收你平啲，即係可能收你6折7折。咁你而家就去，你話即係其實離你屋企唔遠啊嘛，咁你就喺度早少少落車自己翻去啦。咁正想咁樣同個乘客講嘅時候呢，咁佢就抬頭又望翻個倒後鏡啦。咁點知咧就喺呢一剎那呢，阿 Jo 喺個倒後鏡見到呢，佢後邊個座位呢，就唔見咗嗰個大隻佬。咁阿 Jo 望多兩望，梗係好奇怪啦。咁因為嗰條偏僻嗰條山路嚟噶嘛，咁佢就即刻就揼停咗架車啦。咁停咗車就直情個人都轉身埋望向後望。咁發覺後邊真係冇喎，即係個大隻佬又唔係瞓低咗、暈低咗，又唔係剩，真係完全喺個後座度冇晒人喎。咁佢就奇怪啦，咁車門又冇開過，咁點解會唔見咗個大隻佬嘅呢？咁喺呢剎那呢，阿 Jo 已經即刻知啦，佢真係弊，應該都係瀨嘢。因為其實佢有時同啲行家傾開咧，都知道有陣時耐唔中呢都會有呢啲情況噶嘛。不過佢又估唔到今次會發生喺自己身上咁黑仔嘅啫。咁既然個乘客都唔見咗啦，咁阿 Jo 依剎那咧就即刻就將架車咧掉頭咧，咁原路出翻去，就嗱聲駛翻去即係元朗嗰個市中心嗰度先啦。咁加上發生完件咁嘅怪事啊，咁梗係去啲人氣旺啲兜一兜先就安全啲啊嘛。咁佢就去到市中心嗰度咧，咁就兜咗一輪，咁揾咗個地方咧就停低咗架車，咁真係落車咧開門睇下佢後邊係咪真係冇咗個人啦。咁但係其實呢個佢都唔使特登確認嘅，因為即係其實呢樣嘢好明顯嘅。咁但係咧佢一開門嘅時候咧，咁佢見到就當然係冇人啦。但係咧頭先原本佢嗰個乘客坐嗰個位咧，佢發覺咧佢嗰個即係背脊嗰個座椅嘅背脊啦，同埋個下邊嗰隻叫協位嗰度啦，咁居然咧都有啲露珠喺度，即係水珠啊，咁就喺度凝住咗喺度，即係似個人形咁樣凝住咗喺度。即係個情況就係好似你擺咗啲好凍嘅嘢喺佢附近，即係接觸到啲空氣之後就即係凝結咗啲水珠咁樣啦。咁做哥即刻打咗個冷震啦，咁即刻攞條毛巾出嚟咧就抹走咗嗰啲水漬佢啦。咁之後條毛巾咧佢都即刻唔要，即係轉手即係抌咗落垃圾桶噶啦。咁租哥之後就上翻車之後就嗱聲打電話問佢嗰啲即係同行應該點做啦。咁佢啲同行就話你咁大劑，你啱啱入行冇耐就撞到正。咁佢就叫佢呢，就首先個車就去翻啲人多嘅地方兜下先啦，最好就揾個人多嘅地方停低佢先，即係等你個人自己定一定，唔好繼續揸車住，因為你唔知佢究竟係咪想你即係擾亂咗你心神，令到你出事撞車噶嘛。咁所以最好就唔好即刻揸車住啦，咁就揾個就唔好停車場，如果可以呢，就揾個即係繁忙啲嘅街道呢，就揾個街位泊低佢。咁之後呢，阿 Jo 哥照做啦。之後佢就話：咁你快啲去呢，就啲商場啊，或者嗰啲多人嘅地方呢，兜個圈先，或者你即係揾佢食啲嘢、飲杯嘢啦。咁於是乎呢，阿 Jo 哥照聽話，咁去咗啲商場度就即係求其嗌咗個餐咁食咗佢啦。咁之後呢，佢就翻到架車度。咁之後呢，佢啲 friend 都話：咁其實到而家都冇嘢好做噶啦。咁你就今晚就小心啲揸車啦。如果可以今晚即係過返嚟香港，你可以收工唔做嘅，就暫時真係當蝕一晚，咁就即係休息一日先。咁你聽朝咧就最好咧就帶埋個車咧，就去一去文武廟嗰邊咧，就即係停一停之後，你就自己入去拜一拜啦。
咁啊希望應該冇事啦。好啦，咁結果咧阿租哥咧就真係照足晒佢啲即係行家啊朋友啊教佢啲方法咁去做啦。咁就好彩地咧，咁佢真係淨係遇到嗰件怪事啫。咁之後咧亦都冇乜其他嘢發生嘅。咁亦都即係叫做唔好彩之中嘅好彩啦。咁不過自此之後咧，佢就求咗啲咧護身符啊，每次開工咧都一定會將啲護身符咧掛喺咗佢嘅車度咧，佢先至會再繼續開工嘅。好啦，咁跟住落嚟呢個故事咧就發生喺一個女仔啦，佢叫做 Mandy 嘅身上嘅。咁 Mandy 咧就喺廣告公司度做嘢嘅，不過咧就唔係傳統嗰啲嘅 4S 嗰啲廣告公司，而係而家咧即係都較為新興啲嘅咧，就係會有啲廣告公司咧就專幫嗰啲商場啊或者大啲嘅品牌咧就做佢哋社交媒體嘅宣傳嘅。咁由於件事咧就發生喺疫情之前嘅，咁其實嗰陣時就有好多即係內地嘅客會嚟香港旅行啦。咁所以咧好多香港嘅商場，譬如話化妝品專賣嘅層數咧，咁可能佢哋會夾埋成個商場會俾錢幫佢哋搞一啲即係媒體上面嘅宣傳。咁嗰陣時係會搞啲微信啊、微博啊、抖音啊、小紅書之類啦。咁主要咧就係推介一啲即係香港嘅嘢俾嗰啲內地客嚟到香港嘅時候咧，就即係會去消費嘅。咁佢哋 Mandy 就講翻啦，嗰次咧就係唔知係啲咩大假期定係即係5·1定7·1之前嗰啲日子嚟嘅。咁就即係即係嗰個日子早1·2個禮拜咁就要宣傳噶啦。咁就喺嗰個時間咧，基本上就係佢哋做嘢咧最高峰繁忙嘅日子嚟嘅。咁佢哋就當時就係好似係幫一間嗰啲商場啊嘅化妝品專賣部，即係成層樓嗰啲咧，就係好多唔同品牌夾埋嗰啲咧，就做一啲即係社交媒體方面嘅廣告啦。咁所以咧，佢成個禮拜咧，其實基本上咧就日日都開 OT 嘅。咁就星期1至5都係咁啦。咁其實佢嗰日已經係禮拜5嚟噶啦。咁但係其實星期1晚開始咧，就已經係開 OT 開到即係過咗12點噶啦。咁咧就好在咧，佢公司咧有個規矩，就係咧如果啲同事做嘢耐過咗12點嘅，咁就可以 claim 翻的士錢嘅，咁就可以搭的士翻屋企啦。咁而且咧去到禮拜5嗰晚咧，基本上就係啲嘢即係完成晒，啲客又對過 OK 可以即係出街噶。嗰晚都差唔多成點幾噶啦。咁所以咧 Mandy 亦都係照常坐的士翻去啦。咁佢就喺佢公司樓下個的士站嗰度咧就上的士嘅。而 Mandy 咧本身咧就住喺西貢啦，佢公司咧就喺香港嗰邊嘅。咁其實個司機初咧就係後生仔嚟嘅，咁就都冇乜講嘢，咁就默默咁樣揸車嘅啫。咁但係當架車過咗九龍開始由彩虹道入翻去西貢嗰邊，開始少人嗰啲路嘅時候咧，個司機就開始講嘢啦。咁佢就同 Mandy 講啦，就話：喂，小姐，你個樣做嘢都好似好攰喎，你份工係咪好忙啊？之後阿 Mandy 就其實都即係因為本來就喺度睇緊手機嘅，咁就俾佢咁問一問，咁啊敷衍下佢啦。咁就話都 OK 啦，還可以啦。咁之後咧個司機又問咯喎：你咁靚女，成日做嘢做到咁夜，咁啊冇時間拍拖咯？咁就阿 Mandy 咁俾佢，即係佢聽到佢咁樣講，好似撩女仔咁咧，隻眼都瞄咗一瞄個司機嘅。咁之後佢就繼續講啦，即係話都唔會嘅，有時間啲嘢自己安排嘅啫。咁之後咧佢就繼續玩手機啦，就諗住唔理嗰個司機嘅啦。咁個司機咧到過咗監獄之後，再入去西貢裏邊咧，咁佢又再講咯喎。佢話：小姐，你知唔知啊？其實我哋唔係第一次見面嘅啦。咁之後阿 Mandy 就抬頭望一望佢，你咁講咩意思啊？即係好似啲人追女仔嗰啲説話，即係好 old school 嗰啲追女仔説話咁。之後嗰個司機就講：佢話今日就禮拜5啊，其實禮拜2晚咧我都係接過你噶啦，你都係翻呢個西貢同一個地方啊嘛，我記得。咁呢個時候咧 Mandy 咧發覺個司機原來咁留意住佢咧，咁個心咧就開始起咗啲戒心，同埋開始有啲驚。咁佢首先第一步都首先係望下嗰個的士司機嗰個即係名牌啊，同個相咧係對唔對，似唔似係嗰個的士司機啦？咁就佢睇過都似嘅。咁但係你咁樣都係危險噶嘛？咁佢已經開始諗萬一如果的士司機有啲咩即係犯法嘅行為，咁佢應該要點應對啊？即係佢開始諗呢啲嘢，個心已經
咁我的士司機就繼續就係同佢講一啲無謂嘢啦。咁啊 Monty 就因為一心都開始懷疑嗰個的士司機啊，咁所以咧就覺得佢未必係好人啊，所以咧就咁啊又唔夠膽得罪佢啦，咁啊都係敷敷衍衍咁同佢講啲説話咁樣啦。但係心裏邊咧就已經咧就 WhatsApp 咧同啲同事講咧話自己遇咗個即係咩的士司機，咁就咩名，即係有啲咩怪事咁樣。如果陣間如果佢唔聯絡翻佢咧，你就幫佢報警咁樣。其實佢已經諗到呢一步啦。咁好快啦，咁啊架的士咧就駛下就差唔多咧去到阿 Monty 屋企嗰度。咁由於阿 Monty 咧就住村屋嘅，咁佢嗰度咧就基本上停車咧就停喺個村口嗰度嚟，架車就駛唔到入去噶啦。咁之後阿 Monty 大約要行多100-200米啦，咁樣咧就先至可以翻到去自己間村屋嗰度咁樣嘅。所以咧架的士咧應該咧就係會要停喺個村口嗰度嚟嘅。咁當架車慢慢去接近嗰個村口嗰陣時，咁 Monty 心裏都開始諗：我呢次都係即係誤會咗個人啦，虛驚一場都有驚無險啦。咁可能因為做嘢壓力大啊，自己個人咧都變咗咧，即係疑心大咗。咁收尾佢見個的士就慢慢駛翻去佢嗰個村口嗰度嘅時候咧，咁佢就已經拎定個銀包出嚟諗住俾錢嘅啦。咁點知咧就嚟去到佢村口咧，即係嗰個應該停車嘅地方嗰個時候咧，突然之間個司機咧又踩油，之後又即係加速翻咧，又即係繼續向前行，就直情離開咗嗰個村口。之後阿 Monty 即刻有反應啦，佢話：喂，司機啊，頭先嗰度啱嗰度，你做乜唔停車啊？之後咧，嗰個司機咧就冇應佢，繼續喺度向前行。之後咧，Monty 開始咧就即係驚啦，佢就開始問啦：喂，你發生咩事啊？嗰度要停車嘅喎，你唔係想做啲乜嘢係嘛？我報警㗎。咁之後咧，嗰個的士司機咧就聽到佢咁講之後咧，就開始咧揾咗個位咧冇車安全嘅時候咧就 U turn 咗，之後就沿路咧就向翻去西貢市中心駛翻出去嘅。咁嗰個時候咧，佢就應 Monty。話小姐嗱，你而家唔好緊張住，你唔好騷擾我揸車，我陣間咧會同你解釋清楚咩事噶啦。咁 Monty 又奇怪啦，咁個車咧咁就唰一聲好快就第二次咁樣快速經過咗去應該落車嗰個村口嘅對面啦，咁就繼續向翻西貢市中心駛去啦。咁之後 Monty 就講啦，佢話你想點啊？你想去帶我去邊度啊？嗱講真，我而家數3聲，你而家唔即刻揾位俾我停車咧，我就即刻打電話報警。之後咧，嗰個司機都仲係繼續講喎。佢話你唔好咁心急，你等多一陣。你而家唔好嘈住我揸車先。去到陣間西貢市中心咧，我會俾你落車噶啦。咁之後 Monty 見佢咁講啊，覺得奇怪啦。因為如果佢想做壞事嘅，咁應該就去啲人煙稀少嘅地方先係啊。即係可能頭先過咗佢屋企嗰個村口，繼續向前行，再深入去先係啊。咁佢又冇理由會倒翻轉頭走翻去市中心噶嘛。咁即係你冇理由特登走去啲多人嘅地方嚟做犯法嘢噶嘛。咁佢又都奇怪啦。咁所以佢就都用呢個觀望態度睇住睇下件事點發展先。咁佢唔出聲等，咁個司機咧就真係去翻西貢市中心。咁雖然嗰陣時好多鋪頭都閂晒，咁但係其實街上邊都仲有人，好多人下嘅。咁結果咧個司機咧就喺間便利店前邊咧就停咗車俾佢。之後咧佢就同嗰個女仔講：你而家可以喺度落車㗎啦。咁 Monty 喺嗰一剎那其實就即係已經確定咗，其實自己即係冇乜危險㗎啦。已經其實即係個司機唔會對佢做啲咩㗎。咁所以咧就反而開始發脾氣啦。佢話：你做乜嘢啊？你係咪黐線㗎？頭先你架車經過我屋企嗰度又唔停車俾我，而家無端端又車我翻嚟市中心，你係咪有問題啊？你知唔知可以投訴你㗎？咁之後個司機就同佢講：佢話嗱，我個名牌喺度，你都應該睇過㗎啦。頭先嗱，你中意你可以投訴我。不過咧嗱，我而家同你講，我就唔理你信唔信啦。嗱，其實咧我就睇到嘢嘅。咁啊之後 Monty 就講啦，佢話你梗係睇到嘢啦，你睇唔到嘢你點揸車啊？咁之後嗰個司機就話啦，佢話唔係啊，即係我咧係見到靈體嘅。咁之後 Monty 即係 Monty 真係因為一直都係擔心佢係嗰啲罪犯之類，從來都冇向呢方面諗過㗎。咁所以咧一聽佢咁樣講咧，就覺得好突然。咁之後咧佢就繼續聽佢講落去啦。咁個司機就繼續講啦，佢話嗱，其實就係咁。頭先我駛到去翻你村口嗰陣時咧，我就見到咧有2個靈體咧就喺你村口嗰度嚟。咁而且咧嗱，唔怕話俾你聽，呢啲唔講你就唔知㗎啦。其實啲靈體咧就有顏色嘅，咁有啲就半透明，有啲就白色，有啲就灰色，有啲就黃色，最兇惡嗰啲咧就紅色嘅。
咁頭先我見到嗰兩個靈體呢，就係紅色嘅，仲紅得好犀利。咁基本上呢，都係要揾替身嗰類噶啦。咁如果頭先呢，我俾你喺嗰度停車呢，啱啱呢，我哋有兩個人，而佢呢就兩個靈體，即係啱啱好啱數啊。咁其實我哋兩個都應該有危險嘅，所以嗰陣時呢，我就唔停車俾你繼續向前行，之後呢，就轉頭呢，再翻你出嚟呢度，等你呢，今晚呢，你試下去朋友屋企又好，住酒店又好，你都暫時今晚唔好翻屋企住啦。咁啊 Monty 就半信半疑啦，但係聽佢講到似層層咁呢，又好似真咁喎，即係佢又叫佢可以投訴佢又得，報警又得。咁啊算啦，佢就收尾 Monty 都俾咗錢落車，咁就入咗便利店度，佢就即係其實佢唔係買嘢嘅，佢喺度諗咁應該點做好呢？因為有時其實你就喺屋企附近啦，咁但係你冇理由聽個司機片面之詞，咁就即係自己唔翻屋企㗎。咁但係個司機呢，佢又講得有文有路，即係如果你話佢有精神病呢，佢又冇理由講啲嘢講得有文有路嘅喎。咁結果一番交戰之後呢，咁啊 Monty 收尾都係信邪嘅。結果收尾佢就揾朋友，就去朋友屋企呢，就住咗一晚。咁結果嗰晚呢，佢就冇翻到屋企啦。嗱咁事後呢，隔咗冇耐呢，喺佢嗰頭呢，就真係有發生到交通意外嘅。咁但係呢，就唔知道個人數啊，同埋有冇人真係即係離世啊嗰啲嗰類。咁但係因為其實嗰區呢，嗰一帶都好多時都有交通意外發生嘅，咁所以呢，亦都好難呢，就話肯定就一定係嗰晚嗰個司機見到嘅靈體去做。咁但係就即係為求安心啦，咁 Monty 就避過咗嗰一晚呢，都總算係有驚無險就冇事啦。好啦，嗱咁跟住呢個故事呢，就短啲嘅，咁啊發生喺一個叫 Vicky 嘅女仔身上嘅。咁 Vicky 其實呢，就有一晚呢，就放咗工之後呢，佢其實都喺尖沙咀翻工嘅。咁但係呢，放咗工之後呢，佢就去商場行咗一陣，咁之後點知呢，就落大雨，咁於是乎呢，佢就諗住呢，就截的士呢，就翻屋企。咁其實佢屋企呢，就距離唔遠嘅，佢喺何文田半山嗰啲豪宅嚟嘅。咁其實搭的士即係一條路由尖沙咀咁樣鏟翻上去呢，都好快就到噶啦。咁但係嗰日就落雨啦，咁就難啲截車，咁就Vicky 都要截咗一陣呢，先至可以截到上架車嘅。咁當佢上架車之後呢，就同個司機講咗地址之後呢，咁就開始拎個電話出嚟喺度玩啦。咁之後呢，就司機就開車啦。咁開咗車之後冇耐呢，個司機呢就好似問阿 Vicky，好似同佢講嘢咁喎。咁啊 Vicky 就第一個反應就係同個司機講話你係咪同我講嘢？咁之後點知個司機就話唔係啊，唔好意思啊，唔係同你講嘢。咁啊 Vicky 唔理佢啦，繼續玩電話啦。而嗰個司機呢，就繼續開車啦。點知個司機呢，就繼續呢，就喺度自言自語咁樣講嘢，而且佢就唔係自己一個人呢，不斷咁喺度講嘢。咁佢講嘢同講嘢之間呢，係有停頓位嘅。咁即係呢，就好似同人對答緊咁樣啊！即係一邊好似佢講完之後就人哋講，之後佢又答翻人哋咁樣啦。即係但係佢講埋啲嘢就好無謂嘅喎。即係話咩嚇？屋企冇晒電芯要買，即係依類型嘅嘢。咁之後Vicky 就開始睇一睇個司機啦。咁就諗佢可能用 handfree 講緊電話。咁但係呢，佢望一望佢左邊啦，咁啊左邊耳仔嗰度就見唔到有個耳機嘅。咁呢，佢就冇八卦，咁佢就冇裝佢右手邊。因為其實而家即係用 handfree 都係一件好平常嘅事。咁佢即係佢要傾偈由得佢啦，可能。但係呢，佢就開始有啲覺得煩咯，因為個司機呢就不停都喺度講嘢啊嘛。咁而且呢，佢仲覺得呢個司機咁樣不停講電話，仲要唔係緊要嘢，你喺度閒話家常咁樣呢，其實就即係幾唔專業啊！即係因為你咁樣做呢，你即係證明你唔係專心揸緊車啦。咁但係算啦，咁Vicky都諗喺呢啲嘢你又冇得投訴嘅。咁好在就係佢屋企嗰段路啊唔係遠，即係好快就到，就希望就安安全全翻到屋企咁就算啦。咁由於嗰個司機呢不斷呢都係咁樣咦我係咁喺度傾偈啦，後尾Vicky呢都係忍唔住好奇心，咁佢就喺個倒後鏡嗰度裝翻個司機轉頭，咁睇下佢右邊嗰度個耳仔呢有冇帶啲 handfree 啦。咁點知呢最初裝呢佢又裝唔到乜滯，就好難先裝到。咁可能佢帶喺右邊啦，咁算啦，咁唔係無謂咁八卦就唔理佢啦。咁好快呢，就到咗Vicky 屋企啦。咁佢就俾錢落車咁樣啦。咁當佢俾錢我落車時候呢，個司機呢就轉身找錢俾佢啊嘛。咁佢就見到呢個司機呢，原來呢，佢右邊耳仔呢都冇帶到耳機，即係話呢頭先佢呢
即係可能其實佢有啲精神病咧，一個人喺度即係自言自語咁樣又答緊。咁 Vicky 嗰剎那就有啲驚啦，之後嗱嗱聲攞咗佢啲錢之後咧，就即刻落車啦。咁落車之後咧，嗰個司機咧，因為佢上去佢個屋苑咧，佢要兜翻一個圈咧，先至可以落翻山咁樣，即係離開佢個屋苑去嗰個落山嗰條路嗰度嘅。咁 Vicky 咧，佢嗰下咧，其實唔知係好奇心啊，定係其實根本上都係冇意識咁樣望到嘅啫。咁佢就再望一望個司機，咁點知咧就俾佢發覺咧，原來個司機咧隔離咧就坐咗咧，即係司機隔離個位就坐咗一個咧就披頭散髮、着住白衫咧、面色好蒼白嘅女人喺度。咁啊 Vicky 足足咧就見住佢嗰個女人個車由佢身邊經過之後走咗去，都見住嗰個人影咧喺個司機隔離。咁但係其實佢頭先坐嗰陣時咧就冇佢就見唔到呢個人影嘅。咁 Vicky 呢個時候先諗翻起咧，就係話可能其實佢頭先坐車嘅時候咧，一直都有個女靈體咧就坐咗喺個司機嘅位隔離，而嗰個司機咧係一直咧同佢傾緊偈。好啦，咁講開的士嘅靈異故事啊，咁其中有一個咧就不得不提嘅，因為其實就我都唔知係即係唔止一次啊，經過幾次咧喺唔同嘅渠道聽翻嚟，即係有啲係聽啦，或者係睇啦，我都唔記得咗啦。咁所以咧，應該可能都好多人會聽過嘅。咁如果你聽過呢個故事，你可以直接 skip 呢段啊，去聽下邊嗰段嘅故事啦。咁如未聽過嘅朋友咧，咁就可以當新故仔聽啦。咁其實呢個咧，你話佢係一個故事咧，就不如即係變咗可能一個都市傳說都唔定，因為我發覺即係佢有好多唔同嘅版本出咗嚟嘅。咁但係啲情節咧，大概都係咁上下。咁嗱，由於咧我真係自己都唔記得咗喺邊度聽翻嚟啊，咁所以咧我都驚，其實我即係都掙扎過嘅，我驚陣間咧講咗出嚟咧又俾人投訴，又話我抄人。咁但係咧，因為我實在真係都記唔翻起，即係我喺邊度聽翻嚟啊，所以咧都冇辦法啦。咁都係照同大家分享咗先啦。咁咧就話說咧，有一次咧就係一個滂沱大雨嘅夜晚啦。咁有一個的士司機咧就接咗個婆婆咧就入去郊區嗰度，即係好似係唔知西貢定係清水灣嗰度嘅。咁當中咧其實就有啲細節嘅，但我都唔記得咗啦。即係意思就係嗰個婆婆咧其實就冇乜人肯接佢上車嘅，係唯獨是嗰個的士司機咧係特別好心咧，所以咧先至會肯俾嗰個婆婆上車嘅啫。咁嗰個婆婆上車就一直冇説話啦，咁就直接翻到去佢嘅目的地啦。咁去到目的地咗之後咧，就好似就話咧，嗰程車咧就成200蚊嘅。咁個婆婆咧就拎咗400蚊出嚟俾嗰個司機，就同嗰個司機講，佢話嗱，司機你真係好心啊，你肯車我翻嚟。嗱，呢個車程咧一程咧就200蚊，我而家俾多200蚊你，但係咧你記住，你陣間出翻去嘅時候咧，你就千祈唔好再接任何客，你即係啲空車出翻去就得㗎啦。咁無端端多咗1倍價錢喎，個的士司機當然就欣然接受啦。咁佢於是乎咧就放低咗婆婆之後咧，咁佢就揸車出翻去市區啦。咁咧佢就一直都冇載客嘅，但係都咁啊，即係繼續都係落住大雨嘅。咁佢就係經過一個路邊嘅時候咧，佢見到咧有一個咧著白色衫、長頭髮淋到濕晒嘅女人咧就截車。咁最初咧個的士司機即係放慢個車，即係諗住俾佢上車㗎啦，因為見嗰個女仔咁樣大雨之下咁樣咧都幾可憐下，即係已經成身淋到濕晒啊咁樣。咁但係咧，當佢咧慢車即係準備接近嗰個女仔嘅時候咧，佢就諗翻起咧嗰個婆婆咧，即係同佢講嘅説話，叫佢咧就千祈唔好載人，要空車出翻去市區。咁佢一諗到呢一剎那咧，佢就本來已經駛慢咗喺嗰個女人身邊嘅時候咧，又再加速咧咁啊離開。而就喺佢咁樣呢個動作，即係由慢再加翻速嘅時間咧，嗰個白衫個女人咧就突然之間咧一手咧就拍落去個車嘅車尾度。咁之後咧佢又唔知佢用咗啲乜嘢咧，就直情咧令到佢咧覺得個車尾咧發出咧咵一聲咁樣，即係好大聲咁樣。咁個司機係冇理啦，繼續諗住出翻去市區先講啦。咁收尾出翻個市區之後咧，收尾雨都停咗啦。咁個司機咧就落車睇一睇自己嘅車頭先俾嗰個女人搞咗啲咩啦。點知咧佢就見到咧自己個後座嗰個位啊，由後座個門嘅後邊開始啊，就有4條嗰啲好深嘅爪痕咧，爪到落個車嘅車尾嗰度。咁佢唔係即係話爪甩咗個車身嗰啲油漆，
而係咧直情咧將嗰個車廂啊，將嗰啲金屬咧都爪爛咗啊！即係變咗咧就係炒起咗咧一條條咧，即係嗰啲金屬絲咧都扯埋出嚟咁樣。咁啊，完全係4條深坑。咁就當個司機見到咁嘅情況，佢就諗啦：哇！嗰個女人佢無端端做啲咁嘅嘢，咁啊呢個佢有個咁嘅力度嘅破壞力。如果當時佢唔係走咗去而俾佢上咗車咧，佢都唔知會有啲咩事發生。好啦，又嚟到 Jason 怪異錄嘅時間，咁啊會講翻一啲由新加坡聽眾 Jason 提供嘅一啲靈異故事啦。嗱，咁今集咧就係唔係 Jason 做主角啦，就係關於咧就係佢爸爸嘅，即係 Jason 個爹哋。咁事件咧就發生喺呢個60-70年代啊。咁當時嚟講咧，阿 Jason 個爹哋咧都係20零歲嘅啫。咁佢爹哋咧就喺新加坡咧一個地方咧，個譯音咧就叫做波東巴西嘅村裏邊咧，其中一間大啲嘅木廠裏邊咧就工作嘅。咁但係由於佢爹哋咧就唔係住喺嗰條村嗰度嘅，佢係住喺隔離村嘅。咁所以每日咧天未光咧就要踩單車過隔離村嗰度就即係翻工噶啦。咁啊 Jason 爹哋咧喺木廠裏邊咧就係一個好好嘅朋友。咁我哋就叫佢做阿成啦。應該唔係喎，應該尊敬啲喎，應該叫佢成叔啦。即係如果用呢個術語嚟講啦，成叔呢個人咧都係個狠角色嚟，即係都係一個硬漢嚟嘅。點解咁話咧？因為成叔其實細個嗰陣時，即係屋企咧，即係就真係都幾窮下嘅。咁兄弟姊妹又多啦，咁變咗個個咧都係食唔飽着唔暖嗰種情況噶啦。咁所以咧，成叔咧即係佢好似係因為係即係大個啲㗎。咁變咗咧就佢就識得去咧，譬如就佢屋企附近咧有啲山墳啊嗰啲嘢啦。咁佢每次咧見到有啲大戶人家去拜祭嘅時候咧，佢就會走上去咧幫佢哋做一啲除草啊、抹下啲墓碑啊嗰啲咁嘅工作，咁啊賺一啲打賞嘅錢啦。咁而且好多時咧嗰啲大戶人家咧，通常拜完之後嗰啲祭品咧就唔會帶走嘅。咁所以咧當佢哋走咗之後咧，成叔咧都會拎嗰啲祭品咧翻去咧同啲兄弟姊妹一齊食。咁可能因為佢長期都喺呢啲即係咁艱苦嘅情況下生活啊，所以咧就令到佢呢個人個精神力咧就好強嘅，而且亦都訓練到佢咧個人咧就天不怕地不怕，個人咧就好夠殺氣嘅。嗱，咁點解咁講咧？嗱，試過一次咧就係佢哋即係阿 Jason 爹哋去翻工嗰間木廠咧，就其實好大噶嘛。咁佢爹哋就住喺隔離村，可以踩單車翻工啫。咁另外其實有啲可能由外鄉嚟嗰啲人咧。咁就唔可以翻屋企噶嘛，咁啊都會住喺木廠裏邊嘅。咁佢哋嗰啲人住喺木廠啲即係同事啦，就會同佢哋講，佢話其實間木廠咧夜晚咧都成日有啲古怪嘢發生嘅。咁例如啲機器明明熄咗，就會突然之間開咗啦；啲燈熄咗，就會自己打開。咁不過咧都係即係細細地嘅靈異事件。咁但係咧話説咧有一次咧，阿成叔咧做嘢嗰陣時咧唔小心啊，就戒親隻手，咁啲血咧就啤啤一聲咁樣流。咁直情咧就即係散到咧一地都係咁樣啦。咁啊，收尾整咗一大輪咧，先至幫佢整翻好咧，搞翻掂咁啊，冇即係止咗血冇事啦。咁但係話説，因為佢將啲血咧就殺到四圍都係嘅。嗰啲工人就話咧，就係自從嗰日之後咧，夜晚嘅時候咧，木廠咧就再冇怪事發生。咁啲人咧，所以就一致認定咧，咁啊，即係成叔個人殺氣夠，所以因為俾經佢啲血咧一灑過之後咧。即係變咗咧，嗰啲少少嘅妖魔鬼怪咧，都唔夠膽喺嗰度搞事啦。嗱，咁啊，言歸正傳啊，講翻阿 Jason 嘅爸爸先啦。咁其實咧，頭先都講過啦嘛。阿 Jason 嘅爸爸咧，每日咧即係天未光就要踩單車過去嗰個工廠度開工嘅。咁樣咧，佢使去工廠之前咧，佢就要經過一條河。咁嗰條河咧就叫做砂塘。咁就唔係平時食嗰啲砂糖啊，即係沙灘個沙啦，池塘個塘。即係佢就唔係一個塘嚟嘅，咁就係一條河嚟嘅。基本上咧就都幾邪添嘅，即係每年咧都會有啲小朋友咧會喺度浸親出事嘅。即係基本上已經成為慣例，所以個個都話嗰度會有啲嘢，咁啊叫啲小朋友唔好去嗰度啦。咁啊話説有一次咧，阿 Jason 個爹哋踩住單車準備過橋啦，因為通常佢就踩住架單車去嘅，咁之後咧佢就會落單車就。經過嗰個河上面就有條少少嘅木橋，咁啊佢會手推單車之後經過咗木橋之後咧，先至再會踩翻單車繼續去嘅。咁但係呢次咧就係咧，佢揸嘅單車咧就都未到木橋啊，佢就隱隱約約咧見到咧木橋上邊咧有4-5個嗰啲細路仔咧，大概都係5-6歲到，
咁啊坐喺張橋嗰個邊咧喺度玩啊，即係笑啊咁樣咯。咁啊 Jason 爹哋啊，當然就奇怪啦。佢話：哇！呢班細路啊，天都未光就出嚟玩，佢屋企人真係唔睇住佢嘅咩？咁啊就喺啊 Jason 爹哋諗到呢啲嘢嘅時間，差唔多同一時間啦。咁嗰幾個細路咧就一齊望向啊 Jason 啊爹哋，咁就即係好似發現咗佢行緊埋嚟咁啦。咁啊突然之間咧，嗰班小朋友咧突然之間全部跳晒落水，而最特別嘅咧就係咧佢哋跳落水嘅時候咧係聽唔到聲嘅。即係完全冇嗰啲嘢，有嘢跌落水，撲通撲通嗰啲，即係沙沙聲嗰啲，乜都冇嘅。咁啊，Jason 阿爹哋就覺得奇怪啦。咁啊，嗱嗱聲咧就揸快隻架車兩步就踩到去個池邊度一睇啦。當佢一落單車四圍望嘅時候咧，就發覺咧完全唔見嗰啲小朋友嘅蹤影。即係其實頭先佢由見到佢哋跳落水咧，到佢行到埋去咧，其實唔夠5秒鐘嘅。咁就條河咧就好似平時一樣啦，即係好平靜咁樣，咁啊完全見唔到嗰啲小朋友嘅蹤跡啦。咁啊 Jason 爹哋就覺得好奇怪啦，咁就收尾翻到工廠之後就將呢件事同阿成叔講啊，之後阿成叔聽一聽，咁啊輕描淡寫咁同佢講，佢話：哦，嗰啲係水鬼嚟嘅，你唔去惹佢哋咧就乜事都冇噶啦，唔使理佢嘅。咁自從阿 Jason 爹哋聽完阿成叔咁講之後咧，咁佢以後再過嗰條木橋咧都會小心一啲噶啦。咁之後收尾咧，話說有一日咧，突然之間咧有人跑嚟木廠啊，就同佢哋講，咁就話有個小朋友咧跌咗落河，就叫木廠啲人即係大家去幫手救翻佢上嚟啦，即係跌咗落砂塘嗰條河。咁啊之後阿成叔啦、阿 Jason 爹哋啊，咁佢哋就帶咗啲繩啊嗰啲咁嘅嘢，就一齊衝去嗰條河嗰個橋嗰度啦。咁去到嗰條橋嗰度咧，就真係見到有個小朋友咧，就喺嗰個河水上邊喺度掙扎，即係浮下沉下咁樣，即係都好危險下噶啦。咁啊，成叔諗都唔諗啦，就將嗰條繩咧就綁咗喺自己身上邊，之後另一邊咧就叫阿 Jason 爹哋拉住，咁佢咧就即刻咧就跳咗落河裏邊，咁就去救嗰個細路仔啦。咁啊，成叔咧就左爬右爬，好快咧就嚟到嗰個細路仔隔離，一手就抱住咗嗰個細路仔，之後咧佢就掹住嗰條繩索，就叫阿 Jason 爹哋爸爸用力拉，咁啊將佢兩個拉翻上去。咁啊 Jason 爸爸又即刻出盡力啦，咁啊好快咧就將佢兩個咧就拉到埋去個橋邊嗰度啦。咁之後啊，成叔就將個小朋友舉高啦，咁啊諗住俾阿 Jason 爸爸接住啦。即係成件事本來都諗住即係擺平咗噶啦，即係終於都即係化險為夷噶啦。咁但係咧就喺成叔咧舉高個小朋友，咁俾阿 Jason 爹哋爸爸接手嗰一剎那咧，突然之間阿 Jason 爸爸咧見到咧有一對黑色嘅手咧喺河裏邊咧伸咗出嚟。出力咁樣咧就掹住咗嗰個細路仔隻腳，之後佢用力一拉咧，嗰個力係大到咧，連阿 Jason 爸爸即係男仔20零歲體力最強壯嗰個時間咧，都頂佢唔順啊！就因為佢捉住嗰個細路仔咧，所以咧連帶佢咧都俾嗰道力咧扯入咗入河裏邊啊！咁啊結果3個人咧就一齊跌咗喺河裏邊。咁樣咧，當阿 Jason 爹哋咧佢跌咗喺水裏邊，即係喺個河裏邊之後咧，佢見到咧喺嗰個河底度咧，就發現咗一件咧非常之令人得人驚嘅事，就係咧當阿 Jason 爹哋咧一面捉住嗰個細路仔唔肯放手嘅時候咧，佢見到咧佢哋四周圍咧好多人形黑色嘅影咧，就走埋去游埋去佢哋度咧，都想拉住佢哋即係落去水裏邊啊，唔俾佢哋走啊！咁就喺呢個咁危險嘅時刻咧，阿成叔咧就游到過嚟喎，咁佢咧一手咧，咁佢一手咧就將個小朋友同埋阿 Jason 爹哋咧就向上一推，咁佢一推之下咧，嗰啲黑色嘅手咧就全部咧好似唔夠嘅力咁樣，咁啊全部縮翻開，咁於是乎咧阿 Jason 嘅爹哋咧就可以將個細路仔咧即係將舉翻上岸上邊，咁俾人即係救起咗啦。咁而佢同成叔咧亦都慢慢自己就爬翻上岸上邊啦。咁我收尾個小朋友咧都冇事嘅，不過就真係嚇親啦，就一隊去喊啦。咁之後啲村民咧就見佢兩個咧即係見義勇為咁樣幫佢哋救翻個小朋友咧，結果嗰晚咧就喺村裏邊咧大排筵席，咁就即係請佢兩個食一餐飯啦，即係佢哋做主角咁樣，但係其實都大家一齊食餐飯咁啦。咁啊食飯嘅時候咧，阿 Jason 爹哋咧就講翻喺水裏邊咧見到黑影啊同埋手嗰啲事，即係同大家咁樣講翻出嚟啦。咁啊成叔跟住就講啦，佢話係啊，嗰度係有啲水鬼㗎，所以你哋咧之後就要管好啲，即係啲小朋友啊，一定唔可以俾佢哋去嗰度河邊玩。咁啊，收尾啲村民咧都相信佢哋噶，咁所以咧就除咗即係管束啲細路之外咧，
亦都夾錢咧就請咗啲法師翻嚟咧，就喺度做啲法事，希望就可以超度到啲亡魂，就以後唔好再有嗰啲唔吉利嘅事發生啦。咁其實佢哋話嗰次即係打齋咧都幾大壇下嘅，都有4-5個嗰啲道士咧嚟搞嘅。當時咧仲要咧 Jason 佢哋木廠咧做咗隻木船仔，咁之後嗰啲師傅咧做完一輪法事之後咧，就將啲金銀衣紙啊嗰啲嘢咧就放晒喺隻木船仔度。咁佢哋咧就話咧咁樣嗰啲即係嗰啲水鬼咧就會跟住隻木船一齊咁樣離開噶啦。咁做完呢個法事之後咧，咁嗰啲師傅咧亦都叫佢哋準備咗咧幾塊石碑，咁啊分別擺喺嗰個橋嘅同埋河嘅即係側邊啦。咁上邊咧就刻咗啲符咒咁上去嘅，咁就即係以為係鎮翻住嗰個地方啦。咁啊，而自此之後咧，即係講起嚟都怪啦，唔到你唔信，就真係咁每年咧都唔會再有小朋友或者人咧喺嗰條河裏邊咧再出事嘅情況啦。咁呢一個咧就係阿 Jason 爹哋咧，即係親身眼見同埋體驗到嘅一個經歷嚟。好啦，咁今集嘅故事咧就嚟到呢度。如果大家中意呢個節目嘅咧，麻煩大家點讚啦、留言啦，同埋分享俾你哋嘅朋友。而未訂閱嘅觀眾咧，麻煩咧就訂閱，同埋撳埋隔離個鐘仔。咁當我哋有新片嘅時候咧 ，YouTube 就會通知你噶啦。咁另外咧，亦都要記住唔記得 follow 我哋嘅 Facebook 專頁，因為如果萬一咧個台嗰度有乜問題咧，咁我哋都可以保留到個大家聯絡嗰個關係。另外咧，如果大家有啲咩靈異嘅經歷咧，或者聽人講翻嚟咧，咁亦都可以投稿去我哋嘅節目度嘅。咁電郵個郵箱咧就喺下邊描述欄。因為我發覺咧，有時咧如果純粹靠自己去揾資料做一集節目咧，其實都幾多，即係要用幾多時間啊，幾花時間。咁如果當中有啲係讀者嘅投稿咧，咁就會製作上會容易翻啲，咁就可以加快翻節目嗰個推出嗰個速度啊。咁所以如果大家有啲靈異故事，無論係親身或者聽翻嚟覺得精彩咧，咁都可以投稿俾我哋，咁就麻煩晒大家啦。咁好啦，咁今次嘅節目係咁多，下次我哋再傾過啦，拜拜。